波就冇眼，球場上食波餅無可避免。不過球場上嘅人為碰撞係咪可以避免呢？硬食呢招起飛腳都咪話唔傷。事發喺1月10號，女子甲組足球聯賽，藍衫屯門同黃衫沙田對壘。嚟到下半場，黃衫前鋒準備起踢時，紅衫龍門衝出，棘到對方之後，突然凌空一跳，再用膝頭哥一撞，導致黃衫球員受傷倒地。去到下半場54分鐘左右啦，佢有球類似單刀嘅機會啦，咁佢好不幸啦，俾對面嗰個沙田嘅龍門踢中咗，中到佢腳啦，用個膝頭哥撞佢個氣門，搞到佢後腦落地。球證見狀，馬上向龍門作出懲罰。當時黎先生都在場睇比賽，認為球證嘅判決唔太公允。佢初步佢以為覺得咧，應該係禁區外犯規，咁所以用紅牌去趕咗佢出場。期間咧，有對方嘅教練去介入啦，因為佢都衝咗入球場去同呢位球證去理論咯。結果球證聽完兩邊旁證，同埋我唔知有冇受對方教練影響底下咧，結果就改判咗呢位球員咧就攞咗個面黃牌。對方嘅龍門係好刻意去做啦，咁我認為係一個非常危險嘅動作啦，同埋即係會可能危及到我朋友嘅生命啦。咁所以我認為其實呢個判決係一定係紅牌咯。事隔幾日，受傷球員仍未完全恢復。我朋友咧暫時亦都都未返得工住，亦仍然都喺屋企休養緊。咁因為佢都而家暫時都會有頭痛啊、頭暈嘅情況，每日都瞓得唔係咁好嘅。以我所知，其實佢之前亦都試過有腦震盪嘅情況，今次係第2次噶啦。佢成日都會可能呢排會好唔記得嘢啊。至於要休息幾耐，佢都唔太清楚。暫時佢而家個目前嘅情況都好唔穩定啦。黎先生話：紅衫龍門早有前科，希望球隊正視此事。之前佢一啲都係聯賽嘅賽事入邊都有試過，譬如佢去整傷到對手25年度至26年度呢個球季發生嘅事咯。以我所知，呢位球員呢，其實係香港代表隊嘅成員，球證或者足總呢，其實都應該要正視呢件事。球證應該要俾到一個阻嚇嘅作用，去杜絕呢位球員繼續去做一啲發生呢啲咁樣嘅傷害其他球員嘅行為咯。就此，我哋向涉事球隊查詢，不過暫時未有回覆。嗱，頭先話搭車咧就